大家好，今日我哋玩7月14號嘅 Daily Challenge，我哋有 Real World 嘅 NPC Round One 呢，行喺南邊先啦，似係北半球。呢啲 fence 植物令我諗起歐洲，應該係地中海嚟。呢個我唔知係咪 Small Cam，個 blur 好似有啲闊啦，唔知係咪個露咗個 antenna 咁樣樣。我諗緊可能係新嘅 Balkans，呢個 fence 我唔知前邊嗰度嚟，定係意大利呢？意大利都好似有機。啲山比較大啲，又唔係好多樹喺山上面，可能是意大利咩 copyright 2025 copyright 有機會係 Bosnia 嘅，但係唔好肯定。新嘅 Albania 嚟嘅，OK。2025 copyright 好，我已經唔記得咗邊個國家係冇2025，好似係冇 Monty 同埋 MK。再下一 round 啦，揸右邊啦。咁呢，太陽喺應該係偏北少少，紅紅地泥令我諗起美洲啦。揸右邊都係啦，咁但係呢個係邊個國家呢？係咪巴西呢？定係阿根廷呢？相對平啲嘅個地形，但係我又唔係好擺到喺阿根廷，可能都係試巴西比較多啲 long grass，試下 Goiás，唔係好肯定咩嚟。OK，係近住玻利維亞嗰啲 Mato Grosso。再下 round 呢個應該係吉爾吉斯坦啦，紅紅地泥有 snow coverage Gen 3呢啲。但係邊條路我就唔係好知啦，dirt road 嚟喎，唔係 pave 嘅喎，east north east，唔知近邊，我咪呢度啲嘢，唔知邊度有 unpaved 嘅 dirt road，山中間嘅嘢啦都係。我唔知呢條路有冇 coverage 直情，可以試下嘅。OK， 純粹中間嘢啫。Lemon 識條路超勁。跟住呢，呢個應該係韓國啦，Gen 3 coverage 係啦，相信應該係韓國啦。佢唔係 low cam，感覺高少少一個鏡頭。至於點估呢 region guess 嘅話，我都冇乜感覺上係咪南邊少少，可能少呢啲位，真係南邊。我撳唔到咁難。再下一 round 2026 copyright 啦，唔知係咪 updated。俾我第一個感覺就係 Qatar 啦，超平，白白地色沙。另外要考慮當然就係 UAE 啊、Oman 呢啲啦。咁佢係邊個呢？可能是 Qatar，唔知呢座細山仔係咪有用？我試 Qatar，OK，純粹係卡塔爾啫。咁就係咯，啲 round get 唔到國家啫，其他都起碼 get 到國家先啦。Real world 都幾困難，地中海嚟講，睇下 Albania 呢 round 先，係啦，應該係 small cam 呢一個 antenna 可能係意大利冇，即係露一細節嘅 antenna，比較南邊少少嘅 Albania，啲山禿啲都 fit。咁我哋玩埋香港嘅 seed 啦，咁係 terminus 嘅。應該比較困難啦。No move。Round one 喺啲村屋入邊啦。咁喺南邊、西北邊都有山嘅，有冇門牌呢？即係感覺上東邊就應該 open 啲啦，所以考慮緊西貢。係啲樓都幾靚咯。似睇唔到啲有用嘅 info，咁可以直接試下西貢啲靚啲嘅屋入邊嘅，但係我唔知係邊邊，北啲定係南啲？呢度有啲屋噶，會唔會係呢一頭嘅嘢呢？唔係好識 region guess，會唔會係呢一欄？可能試呢度。OK，撳到茅埔呢度。再下一 round 啦，又係喺山入邊啦，西邊就有樓，今次見到，但係我唔好認得呢啲樓係咩嚟，欄杆柱上面睇唔到啦。
西邊有樓，西北邊度係咁樣樣呢？望緊沙田，呢度有一辣山嘅 North West，有冇機會係沙田？我唔係好識呢啲樓係咩嚟，諗緊沙田啦，或者大埔有冇機呢？如果 North West 望大埔，好似唔係好合理，可能要試下沙田。呢啲係咪小瀝源嗰啲啊？唔識呢度或者南邊少少。OK， 係小瀝源嚟嘅。SJSJ Josh 超強，起碼認到係沙田先。再下 round 啦，又係山入邊啦，有樓喺西邊嘅，好多貨車停喺度啦。呢度寫住咩？暫停服務我嘅小巴。呢個呢，冇用，好似冇乜點寫嘢喎。呢一度諗下先，西邊西北邊山，係咪又係正話嗰啲位嚟嘅？定係呢個係可能天水圍嗰啲？但係天水圍應該唔係西北，即係唔係喺山上面望西北有樓喎，可能要考慮粉嶺，定係都係正話嗰頭啦。呢啲樓可能我試翻沙田，試多一次呢度，唔知合唔合理。今次係咪馬油塘啊？又唔 exactly 係，呢度係邊條村呢？我唔知呢度叫做咩村。馬油塘係，又係馬油塘。西邊望呢啲樓係馬油塘。哭咗啊！喺九龍坑村係咪喺九龍坑山附近？九龍坑山喺邊啊？喺上邊啊，定係南邊啲啊？忘記咗添。九龍坑新圍係咪呢度？北邊有山，邊度北邊有山呢？九龍坑遊樂，九龍坑村啦，應該係呢個位嘅咯。望緊北邊有山，咩條路咁樣轉入嚟？可能係呢個位，唔係我呢度盡頭嚟嘅咯。可能呢一度呢個位有啲似。OK， 5K 到呢一 round。OK， 再下一個啦，睇下有冇門牌先，冇寫村名。電視、洗衣機廣告有個 V 字啦，咁可能唔係東邊，有呢啲圍村 style 嘅建築啦。南邊有樓，唔係，南邊有山。呢個係咪黃德太陽能廣告啊？南邊座山近近地，我開頭諗可能呢度啲嘢啦，即係錦田啊，或者呢啲我知有啲圍村嗰啲嘢嘅。冇門牌啦，就睇唔到邊條村名。呢度有冇呢？咩徑村？邊度有徑字啊？呢頭定係我諗錯嘢呢？水盞田牛徑村，原來呢度有一個。OK， 18分都叫做唔錯噶啦。Terminus 嚟講，暫時第一啊，唔知 keep 唔 keep 到佢今晚啦。我哋睇翻琴晚啲 result 啦。琴日世界 map 24個人玩啦，琴日係 no move 嚟嘅。咁我排第5啦。Lemon 好犀利 ，Region Guest 都好好，就22000啦。跟住 Josh、Kubo 嘅粉絲，跟住 Siru， 跟住我啦 ，Eggy、Crypto、Agadiente、JC 同埋 Wing 就頭10位嘅。咁呢，睇下 Round 1先。Round 1就喺西班牙東邊少少啦，有 Aleppo Pine 嘅地方，都係比較難估中國家，因為地中海啲地方都好相似。
Round 2就喺墨西哥 Border Town 一個 Ciudad Acuña 呢度啦。咁啊 Cyril 同 Aguardiente get 到 town。Gen 2 coverage 唔少人都諗到係 border 嘢㗎啦。之後 Round 3就係喺 Karelia 啦 ，Lemon 5K 到個 curve 添，超強。唔少人都 get 到係俄羅斯比較北邊嘅嘢啦。之後 Round 4咧，我哋就喺Texas 嘅 Northern Border 啦，唔少人都 get 到係 Texas 嘅，靠個 pavement 啦，同埋嗰啲植物。最後 Round 5咧，得 Lemon 估到 Macapa 附近嘅嘢啦 ，Amazon 嘅嘢係啦，非常厲害。唔少人都 get 到係北邊，即係 Amazon coastal 啲嘅地方啦 ，Balam 嗰啲。我哋 check 埋琴日香港 map 啦，有34個人玩，咁我同 SGSJ 都係25K 滿分啊。跟住就 Josh 啦、Frankie、Toby Choi、Healy Statue， 仲有 Pretend Not To Be 啦，好耐冇見啦。Herman、Uncle Ken 同埋 Serious ET 都係非常接近 24K 或以上噶啦。咁咧 Round 1我哋就喺元朗工業村嘅一個位啦，有條渠仔喺隔離，4個人 5K 到嘅，唔少人都 get 到係元朗工業村。Round 2我哋就喺貨櫃碼頭其中一個迴旋處嗰度啦，好多人 5K 噶啦呢一 round，係難啲對個路口啫。Round 3咧，我哋就喺大埔一間中學有油站隔離啦，都好多人 5K 到。然之後 Round 4又係大埔啦，喺個巴士站出邊超多人 5K。最後 Round 5咧就喺元朗啊，呢個元朗浸信會出邊啦，都有好多人 5K 到噶啦。咁係應該分嘢就係第一 round 比較難少少啫。咁多謝收睇，下條片見啦，拜拜。